朋友就介紹呢一間Cooking Ha Ha，門口有啲隱蔽，唔係介紹都唔識你。 Hello，Hi，打個招呼。哇，係寶寶介紹嘅。行入去已經見到好多人喺度燒緊同埋打邊爐，全部都好新鮮嘅海鮮。呢一邊就放咗好多好新鮮嘅海鮮，大家可以自己揀。有選擇困難症嘅就最好叫朋友幫手。另外一邊就有好多肉食。呢隻新鮮，呢隻喐緊嘅。哇，你好勁喎！哇，好新鮮啊，真係好新鮮。好彩今晚有個大廚 Cooking Bobo 負責。呢個帶子燒得非常好食，而家就揭開後面嘅秘密。事前寶寶就調教咗呢個秘製牛油醬，先落牛油、蒜蓉、洋葱，臨尾再落少少豉油，放落啲海鮮上面燒，非常好食。大家應該學到嘢啦！呢度全部海鮮都好新鮮。食得多海鮮，隻腳有時掂到地都痛，咁就介紹大家食呢個草肌速滅酸，大學臨床證實1小時就可以降尿酸，7日尿酸就回復正常。之後再燒呢個鰻魚，燒到皮脆肉嫩。同一個牛油秘製醬汁可以放落鮑魚上面。呢個醬好食。呢個又係寶寶食法，將啲蝦膏擠落個蒜蓉包上邊。最後整多條燒魚，非常滿足。感謝寶寶介紹我嚟呢度食海鮮，真係又抵食又好食。食完飯食翻粒草肌速滅酸，2位埋單766。我哋下次再一齊食飯。頭先個樽嘢喺萬寧、Cinnamon同埋草肌專門店有得買，咁大家自己去買啦。拜拜。